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煲咧就雞腳木瓜湯。咁木瓜咧，因為喺馬莎度買嘅，佢兩個咧就4磅銀。咁我睇落去又幾靚喎，買咗翻嚟啦。咁跟住有啲咩材料咧？睇下先啊。嗱，雞腳啦，跟住有豬骨啊。嗰啲雞腳咧，我唔中意剪指甲嘅，因為剪咗指甲之後咧，幫佢剪咗指甲之後咧，咁嗰啲指甲咧就出好多油嘅，湯就好油嘅，所以我唔中意幫佢剪指甲嘅。雞腳啦，同埋嗰個豬骨咧都已經出晒水啦。跟住咧仲有啲咩咧？有紅蘿蔔啦，仲有啲冬菇啦。跟住啲雪耳咁已經浸完，咁啲底咧都已經剪咗啦，睇下。啱啱咧就漏咗講呢啲冬菇咧就浸完之後剪晒啲掟噶啦。咁紅蘿蔔咧你可以放可以唔落嘅。有啲味豆啦，我用啲水已經浸咗噶啦。咁有啲薑啦，同埋咧仲有啲無花果嘅。咁如果有花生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落翻啲花生㗎。花生味豆豬腳湯係好出名嘅，但係我哋屋企今日就冇啦。咁跟住咧我就刨晒啲皮啦，啲木瓜，跟住切一嚿嚿咧就可以煲湯噶啦。木瓜咧就硬少少先落嘅，因為我啲木瓜咧就好熟啊，睇下顏色都已經好熟噶啦，就硬啲先落啊。好啦，材料準備就七七八八噶啦。咁我哋咧先煲住湯先啦。首先咧先醬啲豬骨啦，跟住咧就我唔落雞腳住嘅，因為煲得太耐嘅話驚佢太腍啊，所以咧落晒啲其他啲材料啦，好似雪耳啊、紅蘿蔔啊，同埋啲冬菇啊。如果你要南北行都可以落翻去嘅喎。咁嗰啲味豆咧，我之前係浸咗水先嘅，倒晒落去啦。無花果啦。跟住咧就拍埋嚿薑落去啦。嗱，煲咗呢啲材料先。咁如果你有花生嘅，都可以落啲花生落去㗎。咁有啲咧就中意落翻啲螺頭啊，成日都可以嘅。咁呢期咧天氣開始轉涼啦，同埋比較乾燥嘅話咧，咁我哋最好咧就煲多啲滋潤啲嘅嘢落去嚟飲咧，就對身體就好啊，增強嗰啲抵抗力㗎嘛。咁跟住咧我就加埋啲水落去咧，就先煲佢半個鐘頭先。跟住咧就開始處理啲木瓜啦，睇啲木瓜係咪好靚㗎？咁馬莎啲出品咧其實真係唔錯嘅。咁跟住咧就去晒啲核啦，咁切得大大嚿啊！你如果切得太細嚿嘅話，好容易咧，因為太熟啊，好容易溶晒嘅。咁煲咗差唔多半個鐘頭後㗎啦，個湯已經半個鐘頭㗎啦。跟住咧就落晒啲雞腳啊，同埋啲木瓜咧，就再煲佢差唔多半個鐘頭到咧，就搞掂㗎啦。哇！啲木瓜靚到咧，我忍唔住食咗嚿啊！就咁樣食咧都好甜好正嘅。OK， 又煲多咗半個鐘頭，即係 total 1個鐘頭啦。睇下，哇，好香啊！開晒出嚟嗰陣味。咁跟住咧就落啲鹽落去啦。咁繼續煲佢5分鐘咧，冚住個蓋就 OK 㗎啦，隨時都可以飲得食得㗎啦。咁我屋企咧得翻我2個老人家中意食雞腳嘅啫，所以咧我哋而家都好少買。咁睇下今日我哋食啲乜嘢喎？有啲玉子豆腐啦，粉絲椰菜炒肉丸啦。咁肉丸係之前打邊爐剩翻落嚟嘅，咁就求其啦。咁最重要咧就有個湯㗎啦。咁今日好靚嘅木瓜雞腳豬骨湯㗎啦。咁入邊嗰啲食材咧都好好食㗎喎，攞啲豉油咧點下啲雞腳啊、豬骨啊都好正㗎，同埋佢啲雪耳都好好味㗎。咁好似而家咁樣已經轉冬令時間㗎啦，屋企又開住個 heating 㗎啦，非常之乾燥啦。咁大家得閒咧就飲多啲滋潤嘅湯水啦。多謝你嘅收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